喂，將來我哋傾一個好燙手山芋嘅問題。最近中東嘅戰事咧，你覺得會唔會影響英國嘅樓市啊？有啲會有啲，我諗心理影響都係一定係有㗎啦。你譬如話你喺中東買樓，冇諗過佢突然間有炸彈飛過嚟啊嘛，大佬，誤傷你都死啦。咁你影響中東樓市啫，我會唔會影響英國樓市喎？咁如果佢啲英國人去嗰度買樓嘅驚嘅，咁佢就話要褪一褪嗰嚿錢，可能就袋住喺度先，睇下另尋出路啊嘛。咁可能佢就有機會嘅，咁啊揾啲英國樓買咯。即係呢個都係，如果你真係有買樓嘅人，佢咁諗。咁同埋不過咁，我覺得咧呢個問題咧，我諗 last 唔到1個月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可能好短期就解決㗎啦。因為而家咧就中東已經有聯軍，即係其實咧某個程度上面，伊朗咧同中東都有啲某程度上面嘅大家一啲關係咧，你唔好搞我，唔好搞你嘅。而家去到咁樣咧。你如果中東有聯軍，即係你搞我啊嘛，同埋你係冇差別嘅時候咧，咁佢哋都為咗自己安全咧，咁一聯合聯軍嘅話咧，咁你加埋美國，咁變咗有某個程度上你冇得打，咁變咗你一定會come into一個結論咯。咁變咗，我覺得後天1個月應該都即係同埋你知 Donald Trump 咧，佢可以出爾反爾啊嘛。係啊，成日 tackle 咯。但係人咧，作為人格咧就係差嘅。但係你作為處理問題咧，呢個你又唔使死去喎。佢即係你有前有後咧，你估佢唔到嘅時候咧，即係佢用一個勢利啲，即係一個勢利嘅小人。但係佢喺呢個喺戰爭上面咧，當然啦，佢縮都好啦。但係你打仗又嘥錢，又勞民傷財，其實都唔應該值得鼓勵嘅，係咪先？基本上好同意嘅，因為除非個戰事 last 好耐啦，如果係幾個禮拜或者甚至1-2個月咧，應該咧係對英國經濟一定有影響啦。但係我諗唔係結構性影響咯。好可能會刺激咗短期嘅通脹啊，甚至短期嘅利率啊咁。但係站喺英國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佢係好想減息嘅。呢個已經係肯定嘅事實，因為喺2024年佢開始已經即係將個息口一路推落嚟㗎。原本都預到4月會再減嘅，但係咧因為突然間爆咗呢單嘢啦，咁我諗咧就減息 forget it 個問題而家係調翻轉係驚加息嘅。係啊，你而家起碼嗰啲油啊，其他嗰啲副材即係副產品啊，油嘅副產品其實都好緊要啊嘛。咁嗰啲又即係有短缺喎，一定會加喎。咁你洗頭水都係㗎，係嘛？清潔劑嗰啲都係㗎。咁變咗美國，我諗即係當初成日想減息，幾乎想殺咗嗰個聯儲局咁滯啦。咁但係而家都冇計。我覺得有時咧，甚至乎香港嘅地產商咧，等住減息咧，哎呀，又要再等啦。咁所以全世界咧都喺呢個成日好大壓力嘅。呢個唔係淨係英國嘅問題，係全世界都要面對嘅問題。